你本身係直咗，我就係入咗幫你。即係純粹無套法啫。陣間就一個，咪係咯，陣間用俾你教埋足浴啊！冇啊，呢啲應該喺大陸先會出現喎。好腳一條龍。係咪洗完頭髮就好無措？阿 Sir 知邊包啊？咪陣間又話你仲未擠啊咁樣。你唔好由佢啦，由佢㗎你。我慢慢講解俾同學聽啊！哦，我知道。你個好似你好啦，尖尾梳好似染頭髮一樣㗎啦。基本上搽都好似好近乎染頭髮，但係千祈唔好搽到落髮根，即係尤其是貼髮根嗰啲位，唔好搽到落去，唔係就出晒事㗎啦，成個頭餅踢踢，一啲都唔自然㗎啦。呢啲係電髮膏嚟嘅咩？呢個佢哋叫負離子膏，叫做軟化膏。軟化咗之後，為咩叫軟化？陣間我就話但係同俾你。電髮膏係一樣㗎。電頭髮根，我頭先聽佢話電髮膏。兩種我問係咪電髮膏佢係 part one，part one 即係電嗰只啦，藥水嗰只啦。有啲頭話我個頭頂都已經好掂㗎，我唔想拉頭頂整髮膏掂咪就係搽下得咯。都得嘅。係，基本上我而家都係嘅，因為佢而家主要唔係佢頭髮攣，唔係佢頭髮鬆，係佢好多毛躁髮。其實燙完咗之後，啲毛躁髮就會消失嘅啦。但係拉負離子會唔會令到佢個顏色變咗個嘅？師傅仲少半個頭。拉負離子會唔會令到佢個顏色變咗？睇下佢有咩色先咯。嘢咯，即係噴有。即係如果好似我呢啲色嘅話，佢一定會變嘅。咁我咪唔使做呢啲咯。個原理就同電髮一樣嘅。喂，你使唔使攞咁多夾啊？開心啊！我攞嘅，我攞嘅。係啊，你有冇住我阿 Sir 亞洲人都買亞洲人通常都係下邊嗰條係佢嘅，冇咗啫嘛，唔緊要啦，一陣我攞翻咯，又唔使你攞。我哋要哇成個頭做晒，我需要先去俾錢。唔係啊，咁唔屬於係叫做電髮膏啊呢個。軟化膏。軟化咗啲髮質，跟住再用夾板夾咗佢之後再搽嗰啲。嗱，我離開真係好似染頭髮咁一次兩次。記唔記得染頭髮？太太聽個髮型師講哦，咁咯，冇所謂。嗱，如果佢啲髮尾咧唔係嘅，即係本身啲頭髮又唔係太強壯啦，有咁長頭髮咧，我髮尾咧，我會留到咧最後先搽噶，即係我搽晒成個頭，我先搽呢個髮尾呢個部分，係保障咗佢啲頭髮個髮尾咧唔會咁易受傷啊。即係冇咁容易爆係嘛？一串唔搽。髮根唔搽啊嘛。嗱，我都有。聽清楚，而家呢個人客基本上佢唔係天生攣啊，佢唔需要做到啲髮根咁貼嘅，咁我就會離開少少唔搽都得㗎。佢而家針對嘅問題係毛躁髮啊，留翻髮尾唔搽，驚佢開叉係嘛？驚佢可能因為電頭髮而受損，即係做負離子都會受損㗎。會爆啊！係啊，你唔好以為負離子就唔會傷頭髮啊！你控制得唔好，你用嗰個髮質嗰個唔係對症下藥嘅，係有機會令到佢啲頭髮過乾㗎。阿 Sir，咁我睇 Facebook 嗰啲咧，搽完好順滑嗰啲係咪呢啲嚟㗎？睇完下次你留翻個 Facebook 俾我睇，我先答到你㗎。你睇完之後問我，我點答你啊？我都唔知你睇咗啲乜嘢。3個月變翻㗎啦。3個月我整過㗎。邊隻？你整過啊？係整過㗎。幾錢啊？好咩啊？都過千嘅。好流啊！你講緊乜嘢啊？你哋嗰個叫咩嘢？嗰個叫咩出嚟？我唔記得啦。你佢係淨係潤髮嘅啫，大陸嗰啲係啊。貼晒個頭㗎，好靚㗎。係3個月上下啦。阿 Sir，我有髮問題啊。尾啊，好似叫髮尾容易受損啲，所以要留翻佢。保障記咗個名添。保障佢，因為髮尾最容易變形㗎。我下次開叉之類係，即係又易開叉啦，又易過乾啦。嗱，點解我要頭先做之前話俾你聽佢係咩髮質咧？因為佢真係要3個對症月一次下藥。就抵啦。你如果佢啲咁幼嘅頭髮，當事人啦又染個頭髮咧，你用啲太強嘅負離子膏落去咧，你係會整傷咗佢㗎。你記住啊！即係搽太多啊意思喎。你哋掛住講嘢，即係唔聽我可能呢度講嘢。食咗，但係髮尾做埋髮尾就爆晒啦，所以就要用而家暫時唔好做住。即係 normal 就搽翻 normal。阿 Sir，係啊。整呢啲整負離子咁嗰條頸或者係圍住個髮根唔使搽 cream 㗎啦。你都揩唔到落去，你唔搽髮根都唔使啦。你搽 cream 咁如果掂到會唔會好辣㗎？唔會。除非佢過敏啦。
係咯，除非過敏咯。答得好，答得好，咁箍棉條都唔使啦。答佢啦。因為佢固體狀㗎嘛，你高咗係咯，佢都唔會流落去㗎嘛。佢嗰啲電髮水答得好電髮水先係固體啊嘛。好有聲，答得。上堂有考過試嘅呢上堂考筆試啊？個。係啊，阿 Sir 呢個有冇筆試啊？今次冇啊，淨係考嗰個捲蛇仔搞掂。係啊。因為流體先要嘅。而家距離一寸。一個對咁多個。咁一個人精神啲啊嘛，冇咁眼瞓啊嘛。你眼瞓啫，我真係好似染頭髮咁係啊，好似染髮完你，我見你都粗下咁樣。都係要捽一陣要洗咗佢啊。都係每層頭髮有冇攞一寸嘅？使唔使好似染髮咁搽到濕到冧啊？唔使，佢軟化啲髮質㗎啫。唔係好似染髮咁搽到淋，係要好似染髮咁搽快啲。令到佢喺最短時間吸。因為你一搽佢就運作㗎啦。你好似學阿 Sir 做一個咁嘅頭，應該 hold 住幾耐時間到咧？咁佢嗰個原理應該差唔多。你講搽係啦係啦係10零啦。分鐘㗎咋？所以唔好成日嬲阿 Sir 傾偈啦，搽唔切㗎啦，15分鐘。如果唔係，佢個髮質就會更加受損㗎啦。係咯，所以我保障佢唔搽個髮尾咯。為咗佢啲頭髮着想，我哋唔好成個過程做晒咧，個客出得門口。出得門口，嗯。睇下我係咪真係要好趕咯？咁你連埋吹頭，我真係要好趕嘅，3個鐘頭就搞掂晒㗎啦。哦。如果好搽趕嘅3個鐘。係啊，所以佢雖然使乜咁齊成本係平，但係嗰啲錢就係喺個師傅上面。 6個鐘。咁依家咪做唔切？好趕3個鐘喎，依家9點半咯喎。唔係阿 Sir 講係我哋講啫，大概點放啫。所以要好快咯，而家。喂，你點放學㗎嘛？整半先，下一半即係淨係搽軟化咯，其實搽唔緊㗎完之後啦。咪即刻夾搽咗㗎軟化就有你㗎啦。阿 Sir 搽完咪即刻唔夾。好問我呢啲嘢字，我15分鐘時間嘅阿啫。 Sir 啊，等陣啊你都。查晒先啦。即係問埋啲無謂嘅嘢。搽咗膏點樣夾咧？咁要停留幾耐？咁我陣間會話俾你聽咯。而家錄緊上邊15分鐘擺，咪最多擺咗15分鐘。你睇咗我點樣搽先啦，你哋。佢搽完要喺洗度已經啦。錯啦，個卡拿班一串串落嚟啊嘛，跟住停留1寸至1寸半，咪睇到好清我記得楚啦。好耐之前咧，我記得係搽完之後要洗頭，洗完頭之後咧就係咪叫做夾一我記得要你嘅。哋再係咁樣，下次冇 model 㗎啦，model 喺度驚緊㗎。你哋唔好再問阿 Sir 嘢啦搽。完要夾直㗎。夾完之後先，我唔記得咗係夾完先上膏定係再上膏之後上高之後夾咯，我記得。嗱，你衡量翻嗰啲份量啦，頭先嗰度咁細包，你睇下我已經搽，都起碼可以搽到佢咁多。都唔係咁。我印象中係咁。咁你話個利潤幾不過我都緊10幾年冇。我印象但係佢分中係。要？呢啲係叫做名牌添㗎喎。有啲真係揾啲大陸嘢落嚟。但係佢分3個價錢嘅應該有喎。啲係嗰個分3個價錢佢俾你睇咧，嗱有一隻咧就潤啲嘅就貴啲，有啲普通嘅有呢啲一般凡屋咧一定有3個價錢嘅，因為知道你哋一定用中間個價錢㗎，你又唔會做最平，又唔會做最貴，一定係揀中間㗎啦。拉直嘅。如果你做最貴嗰啲咧，你就俾人甩緊㗎啦。可能吹乾咗少少。咁你做最平嗰啲咧，佢就揾啲最渣嘅嘢俾你咁啦啊，真係中間咯。即係佢覺得已經你用咗最渣咧，佢已經冇責任㗎啦。哦，即係因為你最渣嘛，話明都渣咯。你啲頭髮傷唔傷？你預咗傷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咪佢已經冇晒責任啊？所以話俾你聽，一定係咁樣㗎啦。髮型屋一定係3個，最少限到3個價錢。但係你哋一定係揀中間個價錢。呢個保障咗你自己嘅。你揀最平就死緊㗎啦。自己負責。你揀最貴亦都死緊㗎，俾人劏緊㗎啦。最貴會唔會好啲咧？真係。質地冇咁臭啫。係，一定用好啲。嚇唔係喎，我去嗰間手咯，我見用來用去佢都係用嗰間嚇？咩價錢佢都你咁留意到？係啊，我去幾次唔同價錢嘅，佢都係用嗰間膏去你唔幫我。問佢？呢啲係商業嘅。係啊，係啊。